今次真係不吐不快啊！話說咧，我琴日喺羅湖嘅商店街就去幫襯呢間蟹櫃啦。講真，我咧行過幾十次噶啦，琴日先至第一次幫襯。咁我琴日就去咗食下午茶啦，點知咧中晒伏啊！其實咧呢條片我都諗咗一陣，好唔好開名咁樣去話佢噶啦。不過講真啦，我就唔想香港人咧入去呢一間出品咁差嘅餐廳度食嘢啊。咁我希望以我一把少少嘅聲音咧，等大家可以聽到之後咧，就唔好再去呢度食嘢啊，慳翻啲錢啊，幾十蚊都唔好俾佢賺啊，寧願去第二度食好過啊。我知道嘅，好多人都講話啊，我冇乜嘢咧，都唔會去關口附近食嘢，因為咧一定係唔好食又貴。咁有陣時又唔可以諗得太過完美啦，因為琴日我哋去完2日嘅廣州，喺羅湖解散咗之後咧，就想喺度食個下午茶先翻香港，因為拖住個篋啊，又唔想搭車去第二度啦，咁啊簡簡單單諗住食啲嘢就翻香港就算啦。咁餐廳咧會供應有2個下午茶餐嘅，咁我哋就嗌咗個單人餐 B 嘅，咁佢個蒸湯包咧可以揀3選1嘅，我哋就揀一個蟹子沙葛鮮肉包，另外仲有個煎鯪魚餅，同埋散嗌咗一份煎嘅韭菜豬肉餃子。咁煎餃子嚟到啦，嗱開頭睇咧個賣相真係唔差噶吓，面頭咧你見到焦焦黃黃嘅，個底咧都係焦黃嘅，但係咧你一夾落去咧側邊咧完全係軟腍腍噶。其實咧我夾第一隻嘅時候咧，後邊嗰隻個皮已經係俾我夾爛咗噶啦。餃子嘅裏邊咧雖然係好多餡料噶，但係你咬落去咧，除咗個面頭係有焦香之外咧，全隻餃子咧都係腍白白一嚿嘢咁噶。其實平時煎餃子咧係成隻餃子咧都會係脆卜卜啦，比較挺身噶，而佢個皮咧係全部都係腍噶。我相信咧佢應該係用滾水淥熟咗隻餃子上到嚟，先至再夾硬再去煎翻香個表面咯。呢個嘅煮法咧係最慳時間嘅，因為淥熟咗，然後之後再煎咧，一定係比生煎咧係快脆咯。所以咧食起上嚟個口感咧係好差嘅，同平時食嘅生煎餃子咧係2回事嚟嘅。另外嗌咗杯鹹檸七啦，又唔係我哋香港人一般飲開嗰隻鹹檸檬七嚟嘅，只係加咗青檸檬嘅七喜咯，又唔係我期待嗰樣嘢嚟嘅。好啦，到正式入正題啦，大家見到嘛？呢個小籠包，我一見到佢，唉，我就心諗死火啦！明明話好出名小籠包，專注做小籠包，點解個出品可以咁差嘅？大家睇下嗰個皮厚度啊！真係太過分啦！佢直情係衰過喺超市買嗰啲淘大小籠包點心，皮厚啦，裏邊冇肉汁啦，亦都冇豬肉嘅香味啦。佢呢度嘅小籠包一定唔係鹽包咯，我好肯定係預製菜啦，係工房交嚟嘅一啲預製貨嘅貨色啦。當個小籠包擺咗一陣仲衰啊！佢啱啱擺喺台面嘅時候咧，因為熱啊嘛，個小籠包仲會有脹卜卜嘅狀態。擺咗一陣之後咧，成個小籠包已經係塌晒落去噶啦。唉，見到真係冇晒食慾啊！到最後一道菜就係呢個順德煎鯪魚餅啊！嗱，睇個樣咧都係唔差噶吓，佢哋好叻將啲食物咧煎到好金黃啊，好香口嘅感覺嘅。咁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啦，呢個煎嘅鯪魚餅啦，裏邊咧又係好腍嘅，唔知點解咧，佢裏邊會係腍滋滋，完全係冇咬口噶。鯪魚味咧都唔算話真係好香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估計佢應該咧有2個原因咧，就係呢個鯪魚餅嘅敗筆嚟嘅。第一咧就係應該係佢打呢個鯪魚膠嘅時候咧，冇話搭得好犀利，冇令到佢起膠啊，冇嗰種韌度喺裏邊啊，所以咬落去係腍滋滋啊。第二咧就係佢煎嘅火候唔夠咯，佢只係咧將個表面煎香咗，但係咧佢塊餅咧完全係唔夠乾身，唔夠脆口，亦都唔夠香啊。咁呢間蟹櫃咧喺羅湖商店街裏邊咧係喺一個相當當眼嘅位置嚟噶。咁我諗有好多香港人咧都會去呢一度食嘢，咁所以咧我今次咧真係要拍一條短短嘅片咧，話俾大家聽，真係唔好再去呢度食嘢啦。